即係呢個政策係好唔合理，冇理由要我哋等咁耐啊嘛。咁講到明係即係 Hong Kong Pathway。唔關你哋事㗎，你哋已經盡晒所有嘅努力。香港人就團結啲啦。唔少香港人透過香港救生艇申請永久居民，但係佢哋仍然等待緊申請審批。今日 HKPA 喺加拿大唔同地方同時舉行集會，我哋嚟到多倫多嘅現場，一齊聽下香港人有啲乜嘢嘅聲音。想問下你今日點解你會嚟呢個集會嘅？我哋都係新移民啦，都係等緊 PR 啦，所以就嚟咗集會咯。嗱，今日呢個集會咧係適逢呢個 ILCC 一個公眾諮詢，佢進行緊嘅期間。咁公眾諮詢嚟緊，下個禮拜到就會完啦。咁所以今日呢個集會咧，其實係想呼籲，一係香港人參與諮詢啦，咁二嚟就係想俾大家見到，其實香港人仍然係喺度咯。覺得香港人有責任啦，因為即係其實個政府佢開始 promise 咗話有一個制度吸引咗咁多人過嚟，其實可能好多人都放棄咗自己啲嘢過嚟，咁覺得佢朝令夕改嘅一啲 policy 咁係有問題，咁自己嘅權益應該要自己爭取，咁所以今日出咗嚟。咁我想問下呢件事對你嘅未來同埋生活有啲咩影響？其實好多人都覺得，如果你真係 stay 喺度嘅，等耐啲咪等耐啲咯。可能有人咁諗嘅，但係嗰個心情係好唔同，同埋一啲 practical 嘅影響就係你一日唔知個 OWP 個冇批俾你，咁我揾工嘅時候可唔可以揾工呢？或者係我攞住個 maintain status 嘅時候，可能我唔係話想長翻香港等啊，但係香港有啲咩事，屋企人有啲咩事，你想臨時翻去，其實影響到你出入境嘅一個自由，其實係好困身，即係你想象唔到10年期間都要喺一個唔知點樣嘅狀態下，其實心理壓力都好大。我諗我哋冇一種穩定性啦。其實我哋好多嚟到呢度都係即係翻工交稅咁樣，但係就始終唔能夠有身份咧。我哋好多 planning 係 execute 唔到咯，所以就嚟呢度即係俾政府知下，或者都係想見下香港人啦咁樣。文部長話有香港夫婦同佢講多謝喎，咁你有冇啲咩説話想同移民部長講？我哋嚟今次集會咧，都好多謝移民部長令到我哋出嚟嘅，係啦。即係我諗，如果唔係佢講呢番言論咧，我諗都冇咁多係香港人出嚟嘅。嗰種可能對我哋生活處境困難嘅唔理解啦，係令到我哋好多人會出嚟集會，都係想俾加拿大政府知道我哋唔係嚟攞資源。其實我哋都係帶住我哋自己本身嘅專業啦、能力啦，想喺度貢獻社會，喺度落地生根咯。移民部長，咁佢好明顯嗰個係交功課啦，即係講人哋問你 A， 佢就答佢 B， 講啲唔拉更嘅嘢，咁問你 Hong Kong Pathway， 佢就同你講話第二個 path。咁可能有隱喻嘅，個政府就話俾你知，就係你哋就唔好再望住 Hong Kong Pathway 㗎啦，你睇下其他通道啦。咁但係有好多人，即係我好多朋友同我反映話，其他通道其實佢哋行唔到，咁即係死路一條咯。即係佢搞，即係佢嗰個回應其實都係冇乜意思，拖下時間。我覺得大部分嘅香港人到而家都係 grateful，佢哋當初有俾呢個 pathway 出現嘅，但係我都想講多句多謝啊！如果佢按翻佢當初 promise， 佢承諾嘅嘢去做翻晒，咁我會講呢句多謝咯。咁最後有冇啲咩説話想同喺加拿大嘅香港人社群講？香港人就團結啲啦，咁即係就算係咪有 PR 都好，咁即係參與社區，參與為香港人去爭取一啲嘢，咁都係應該嘅。我知道即係可能咁耐以嚟都有好多唔同嘅團體或者有人發聲咧，但係希望我哋可以再團結一啲啦，保持自己個健康嘅心理啦，同香港人一齊去行咯，我諗呢個好重要。知道大家辛苦嘅，因為即係忐忑，唔知道點樣，成個生活好似掉咗半空中咁。我諗即係困難，但係咧係可以克服嘅。咁而家好似冇咩即係好渺茫啊、好迷茫啊咁樣啦。但係我相信加拿大係會改變嘅，即係呢個政策係好唔合理，冇理由要我哋等咁耐啊嘛。咁講到明係即係 Hong Kong Pathway， 講到明亦都係因應住一啲人道或者係即係知道香港嘅情況係有問題，所以開放俾香港人過嚟。咁我相信個政府係要承諾翻，即係兌現翻呢個承諾嘅。咁我哋繼續努力啦，繼續爭取啦。唔關你哋事㗎，你哋已經盡晒所有嘅努力。咁而家咧就要自己將自己嗰個好負面嘅思想啊，點解啊 why 嗰下嘢咧，化做嚟緊有啲可以自己爭取嘅請願嘅嘢咧，參與喺裏邊，俾我哋嗰個曝光。好似頭先有啲主持人講啦，我哋增加我哋嘅曝光率。雖然咧
對於我哋而家仲未有選票嘅人呢，可能就睇落去好似有咩用呢？其實總之做咗之後呢，我相信呢樣嘢會變成力量嘅。咁總之大家有身份嘅人呢，就一定要呼籲，如果你係加拿大人或者 PR 呢，逢有好多人未有呢，你繼續為佢出聲。如果未有嗰啲人呢，繼續睇住你哋，咁你哋裏邊有好多嘢啊嘛，真係好唔開心嘅，笑下先，笑完再諗計，一定得。知道你有 Citizen 啦，咁但係係咩嘅誘因令到你都會出嚟幫一啲未有 PR 嘅香港人？因為我係香港人，之後先係加拿大。